咧就會遇到好多困難啦，亦都會俾人蝦啦。咁所以咧今次困難重重嘅。咁見到 Man 姐咧開始咧係可能會冇以前咁霸氣啦，冇咁惡啦咁樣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今次咧對於 Man 姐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成長啦。佢由未試過創業啦，好努力咁樣去堅守對新聞嘅執着啦、信念啦、熱愛啦。但係途中遇到個問題，佢途中遇到個問題，佢係一擊破佢嘅。雖然一路都俾人蝦咁，好似，但係始終都有還擊嘅一日嘅。尤其是今日有冇嚟嗰個人啊？邊個蝦你？邊個咁大膽？Kingston Cool 黃宗澤，佢可能驚，佢今日驚咗，我唔敢嚟啦嚇。係啦，因為佢對我實在太差啦。你頭先話咧喺期入邊就不斷咧就解救咗我